Yo Yasaki 啦，今日我又同大家去一個好多年冇去嘅地方，但係其實我都唔知自己有冇去過。近排成日都出好多 vlog，拍咗好多片，不過唔得閒剪啫。咁今日咧係一個特別嘅日子，就係我生日。好開心啊！好耐冇過過生日啦。咁今日咧就有 Foodpanda， 唔係，今日咧就有我嘅 Goodpanda 嘅我老婆幫我安排咗呢個行程。咁今日我淨係去 enjoy 享受呢個行程就 OK 啦。唔講咁多，我要換衫出發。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嘅行程啦。今日我哋去邊度？今日我哋去梅窩。哦，又梅又窩嘅地方。今日係邊個生日啊？我生日啊！今日我今日我哋就去一個生日嘅行程啦。係，出發！拜拜。砂鍋蛇頭煲啊！遲到啦！遲到啦！你個仔仔係你咯，係啊，都係咁。我哋就去平洲隔離嘅梅窩。我哋終於都可以上到船啦！唔使遲到啦！終於都可以坐低。我哋呢個唔知係高速船啦，定係普通船嚟嘅。如果高速船係搭30幾分鐘咧，咁如果普通船係搭50分鐘到，咁我哋而家應該做咩啊？係啦，瞓覺，拜拜。一出到嚟咧，就見到呢個梅窩嘅特色單車。除咗搭船嚟，仲可以搭車嚟㗎，搭巴士啊！我哋兜個圈先，曬啊！有咩感覺啊？我有啲凍啊！有啲凍。呢度似邊度啊？呢度咧就我屋企。長洲。又唔係喎，長洲唔係咁樣嘅喎。平洲。平洲又唔會喎，平洲係屋西晒。呢度就係似梅窩啦。係啊。梅窩肉，你有冇食過梅窩肉啊？冇啊。你個肉有食過？好。咁我哋今日咧就 book 咗一間 cafe 嚟打卡嘅，1點鐘。我哋而家幾點啊？應該12點幾。好，我哋兜一個圈，跟住我哋就揾地方行過去啦。感受下呢個靚海景。今日星期1喎，呢間學校咪荒廢咗啦。拜拜，梅窩龜龜，加油啊！慢慢行可以返到屋企㗎啦。見到好多鋪頭咧都冇開門，連呢個最中意嘅馬會去都冇開門啊！呢度好多都係啲村屋，好平啊，300幾萬就有700尺陰公，哇！大到咧，連梅窩都有得環保啊！我哋咧之前因為已經放咗個航拍賣咗俾人啦，所以而家啲片咧就冇晒航拍。Oh no！ 哇，好多雀仔啊！好多飛飛啊！哦，雀仔啊！哇，幾千隻啊！哦，上面有隻大雀仔啊！上面最大嘅雀仔就係飛機雀仔。哇！仲有超多哇！呢度同我打招呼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喺碼頭呢個方向嘅左手邊，經過呢個望到沙灘嘅路，我哋繼續直行去咗個 cafe 先。呢個膠袋妹妹，你執垃圾啊？
我哋而家去緊呢個 cafe 咧，就係要提早 book 先有位嘅。上網睇嗰啲人咧話 walk in 有機會咧，未必有位，會白行一趟。咁因為我哋呢個 cafe 個景咧，好似話好靚嘅，所以我哋就睇下有幾靚幾巴閉。經過2條橋之後，先再轉左，叫消防局。我哋而家睇下梅窩嘅 fireman 係點嘅。fireman 係咪消防人？消防員，消防員，我哋要尊敬呢個消防員嘅 fireman 火人。哦，呢度啲樓都幾有 feel 喎，好似英國嗰啲樓咁啊！跟住咧，出面又對住一條河，哇，有 feel 有 feel。退休搬過嚟住啊，別多。快過個單車。哇！呢度嘢食喎，我哋一陣間睇下喺度食定喺 cafe 度食埋嘢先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花車啦，花車重遊。好，經過咗我哋呢個第2條橋，見到個好靚嘅山之後，呢個就係 Fireman Police Station， 唔係 Fireman Station 啦，消防局啊。跟住就見到呢啲公屋啦，之後嘅右手邊就應該係啦。唔好行得太快，喺度行30嘅咋。有冇跑一跑你超速俾人影快相啊？知唔知啊？銀月樓消防局 Fire Station， 跟住就嚟到呢個係寫住私人地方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就又 book 啦，就係呢間啦，就係呢個啦，對閪牛。咁啊，哇，咁快兩地，快啲摸去啦，可以摸去啦。咩啊？好舒服㗎，我摸得。知唔知啊？拜拜，摸完啦，可以食嘢啦。拜拜，媽媽。再見嘛。跟住有個抹茶拿鐵，凍啊！魚仔 ，hello， 好多魚仔等緊嘢食啊！哇，睇下呢啲魚仔咧，好想咬我腳皮嗰啲嚟㗎，小心啲啊！可以坐啲有瓦遮頭啦，入邊咧仲有啲係好舒服嘅地方。跟住就呢度，哇，曬到不得了。之後咧，再加埋呢個，哇，再反射再曬啲嘅地方。由於出面太熱嘅關係，我哋都係揾翻個有瓦遮頭嘅地方。另一番風味，又係一個打卡位。幾嘆呢個人。
訪問下你先，可唔可以食啊？好食好滿意。 OK，居然食都 OK 嘅，個 pizza 咧係薄薄地，不過佢係唔硬咯，係啊脆脆地咁樣幾好食。好似我咁硬就食唔到啦，條頸啊，條頸硬頸啊，跟住個 view，一坐咗落去好似去咗巴厘島係嘛？係啊，真係㗎。夏天嚟嘅話咧，真係會應該比較熱嘅。我哋而家係2月啊，啱啱凍嘅時候咧，不停曬住都覺得啱啱好啦。但係如果坐出面嘅話，都覺得會熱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瀑布，唔知有冇水咧？曬到咁應該冇水嘅我估，個瀑布都唔似瀑布我估。好得意嘅公屋，大約有7層度，跟住呢邊咧就再高啲。過癮過癮。飛過嚟啦！飛過嚟啦！飛過嚟啦！哦，小妹妹，你正話做咩笑得咁開心啊？我試啊！我頭先正話咧，我呢度啊，吉下唔知乜鬼嘢啊，跟住我有新嘅入去，我今日又發走啊！新嘅入去咧，無啦啦揞住咁，係乜嘢喺入邊揞住啊？我以為係嗰啲曱甴老鼠螞蟻啦，點知原來係pizza水。佢俾粒 pizza 揞到隻腳，所以咧呢個故事教訓大家咧，要唔好買穿窿㗎。係佢入去嘅。如果啲 pizza 會咬人㗎。唉，哇，真係驚啊！哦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打卡位，呢個係廟嚟㗎係咪？唔係去人哋屋企㗎，私人地方嚟㗎，唔俾入㗎，但係就可以遠距離咁影相啦，唔會影響人哋屋企啦。我哋望完之後咧，影完相我哋就繼續行去瀑布，係咁兜圈啊！應該衝落去攻擊。哦，準備落機啊，應該，定係好似啲狗仔咁咧屙屎啊，係咁兜圈又屙屎，睇佢個樣應該就係我哋嘅洋紫荊啊！原來傳說中嘅銀河就喺度啦，銀河唯一的秘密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秘密咪咪。我哋發現咗呢一個條橋咧，好啱打卡，我哋打卡先。呢個位影相，哇，不得了啊！好，我哋就揾到呢個位啦，行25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對，有個分岔路，跟住我哋就去銀礦洞，繼續行。哦，呢度有個 Winnie the Pooh， 唔係 Winnie the Farm 喎，有得種嘢喺度。我整燈喎，竹嘅燈喎。哦，呢度有花花草草，有好多 workshop 嗰啲嘢，可以自己整嘢。跟住隔離有間幼稚園添，得意。俾你玩嘅，之後你就自己去做啦。咁啊有啲器材啊或者其他可以幫到你嘅。哦。係啊，一天團又得。哦，木筏都有，自己整完跟住再撐出去。係啦。哦。咁通常最短幾耐啊？整呢啲其中一個。應該1日左右咯。都1日嘅。係啊。咁如果樹燈嗰啲咧？竹燈定樹燈？竹燈。竹燈就大概2個鐘頭左右。得2個鐘嘅。係啊。啱啱嗰個咧入咗去就係一個用竹嚟整嘅屋啦，可以自己搭棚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全日咁玩，由朝頭早玩到夜晚，或者過埋夜都得嘅。咁就係成人600蚊，就如果小朋友咧15歲以下，好似係一個大人帶一個小朋友就 free 嘅。哦，咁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可以帶嚟體驗下都 OK，好似係包埋嘢食嘅。咁啊詳情就睇翻個
資訊啦 ，WhatsApp 佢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冇時間，所以就冇得玩啦。同埋有個夜光燈都幾靚，用竹整出嚟嘅，識嘅木瓜。木瓜未熟嘅木瓜。我哋行下，發現咗呢個打卡位咧，小心啊！我哋影到瀑布啦，呢條就係我哋想揾嘅瀑布啦。哦，瀑布係，哇，好澎湃嘅水流啊！走啦，好危險啊呢度。哦，呢啲咧就係咩嚟㗎？芒果㗎。芒果樹啊？係啊。哇！呢個專家咧話俾我聽，呢啲咧就係芒果生出嚟嘅特徵啊，就會有好多芒果。屎忽生芒果就呢啲。以前嗰啲人咧食煙咧冇火機咧，就係食煙無火，屎忽生芒果。可以去到文武廟，左邊就係我哋嚟嘅扮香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去銀礦洞。原來梅窩碼頭兩邊都得㗎，究竟我哋可唔可以係咪兩邊都去到梅窩碼頭呢？定係一個 circle 嚟嘅？我哋而家首先睇下文武廟先。哦，文又得，武又得嘅廟。香港奧運徑，即係點啊？啲人喺度奧運。哦，呢度可以行路咧，行到去赤鱲角機場㗎。只要你隻腳夠長嘅話，我哋聽到啲瀑布聲，應該咧就係呢個位，直去就係啦。出發！上到嚟呢個瀑布嘅隔離，竟然有個廁所。跟住嚟到呢個瀑布，呢個瀑布要冇水嘅今日。瀑布花園。係啊，冇水瀑布。呢個就係瀑布啦。就係呢個啦。今日天氣太好啦，所以啲瀑布水咧就少到不得了。係咯，冇乜嘅。聽到啲水聲我發覺我以前係有嚟過呢度嘅，原來。不過真係冇乜印象，就記得啱啱嗰條路。呢一個咧應該唔知我10幾歲嘅時候嚟過，即係幾年前。平時多水嘅話，應該呢度同埋呢度嘅兩條瀑布都可以。係啦，不過呢度如果多水嘅話，呢啲位咧就唔行得噶啦，好濕，好危險。食草狗仔得意，3隻係咁食草，呢啲牛嚟㗎。我哋睇完呢個瀑布之後，我哋就行上呢個斜路。唔知係咪有個窿，銀礦窿？我哋而家行上去睇下。生日行山嘅點解？喂，我上次都係啊，馬雲行晒仲好講，夏天添嘛。上次馬灣啫，今次大嶼山大好多，大好多，唔遠嘅呢度。你揾到個銀礦窿啦！我揾到啦！開心啊！銀礦洞，封咗啦！係啊！之前呢個窿咧係一個窿嚟嘅，骨銀㗎係咪啊？銀礦洞去睇下，出產白銀㗎，哇發達啦今次！不過咧就因為礦石銀含量過低啊，所以就唔生產啦。
所以入邊就冇啦。而家就變咗一個窿窿喺入邊大嗌啦。貓貓，貓貓，有蝙蝠喺度。大家好喺度啊！咁冇人咁入啦。好，落山啦！我哋終於到。我哋而家咧睇下去翻碼頭嗰邊係冇嘢玩，睇下食唔食嘢。跟住我哋去中環仲要再食嘢。我哋 book 咗間餐廳，不過以前斜到好斜，好辛苦。Oh my god！ 哇！看下見到一間幾靚仔嘅洗衣店，梅窩洗衣公司。哇！呢個整到一間洗衣店係打卡位喎，正喎正喎！哇！聽到啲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啊！小朋友，你想唔想玩啊？唔想玩？哦，跳出啦，快啲啦！哇，好玩啊，好玩！喂，小朋友，我哋入去啦！哎喲，太多小朋友啦，我哋唔同佢哋爭啦。下次冇小朋友先帶你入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小朋友乖乖地啦，我哋行翻去沙灘啦。呢度個望海景嘅餐廳，哇！呢個哇，無敵海景食嘢。你呢度可以玩獨木舟，2個鐘100蚊，全日300蚊。嚟到啦，銀礦灣泳灘啊！衝啊，小朋友，衝啊，衝啊！入晒沙啦，我哋隻鞋會。我喺度得打沙灘排球啊 ！Beach Sexy on the beach 嘅 volleyball， volleyball， 嚟到沙灘啦，正啊！踩沙嘅感覺啊，係好味道，係沙嘅味道。哇！如果好多朋友嚟呢度，哇，真係正，又可以 BBQ， 又可以踩單車，又可以落水玩，然之後又有沖涼，哇，乜都有得玩。我哋揾日再嚟，多啲 friend 一齊玩呢個，真係開心。今次我哋帶咗呢個好幫手，又可以掛喺啲嘢，又可以幫手影相 ，very good。自拍先。翻嚟啦，我哋中環見，衝啊！不過我哋冇電，我哋用個電話拍住先。我哋就喺依間中環嘅 Katana 食嘢啦。會食飽飽，差埋少少電，仲可以拍到少少嘢。我哋而家就去大館 ，yes， 啱啱嗰間嘢咧就食啲串燒啊、日本嘢嗰啲，生日食好好味嘅嘢，刺激！你中意啫？你唔中意啊？我麻麻地。飲酒喎，sake 喎，sake飲sake啊！啱啱嗰間咧最中意食佢嗰個就係嗰個鰻魚脆脆，不錯。你中意食咩啊？我就中意嗰個哈
哈哈哈！我哋而家就上大館，睇下有冇啲激光去睇。啊，有個包錢咪收咗。哎呀，跌咗添，被風吹走咗。好輕。嚇人。哇！大館啊，夜晚黑啊，未嚟過，幾有 feel 啊！我平時咧睇片咧，呢度咧會好多卡拉褲咁啊，而家乜都冇。你帶我去邊度啊？上法庭。啊！靠！今日係做法官。法官大人，我冇嘢問。走啊，後期啊！靠！法官大人，唔好走啊！法官大人，法官大人，唔好走啊！哎呀，佢帶咗嚟嗰一個閂咗嘅地方。法官大人，你自己唔知道你自己收咗工嘅咩？啊？呢度，睇下呢度先。我見到間餐廳好鬼死正啊！哦，呢間餐廳。哦，你食個甜品咯，睇下啲樹，跟住我食個薯條。好啊。最後我哋都忍唔住，呢度實在太靚，我哋忍唔住啦，我哋入咗嚟啦。真係好有 feel， 有爆谷同埋有粒熊仔糖喺度㗎，杯嘢啊，好得意啊！哦，翻到嚟開箱，嘅生日禮物，拆禮物，拆邊個好咧？Oh my god！ 哇！呢個心，block 咁樣跳啊 ！Hi my sweet man， 跟住就係錢，係錢。一張500蚊，呢張唔係普通嘅500蚊，呢一張係520啊！發達啦！唔係啊，轉頭我收翻㗎。朱古力嚟㗎，情人節啊！好，都心塞。Will you be my cutie？ 哦，貓貓。係喵喵嚟㗎喎！哎呀，貓貓，啊，仲好得意嘅貓貓啊！14歲以上嘅人先可以玩啊，13歲半咋。搞喵喵喵喵喵喵。跟住係有個拉嘟喺後面啦，有睇個蛋蛋，哎呀，so sexy。得，哇！電話 iPhone 19啊，19 iPhone 啊，19，哇！好多英文啊，你唔使捉㗎你啦。see so many 啊，老公豬殺嘅 BB I always have。我估都係眼嗰啲嘢啊。得，今晚有得用啦！今晚好攰啊！我以為飛機杯咧，哇，係眼部啊，仲有 music 㗎！老婆啊，我成日隻眼啊好攰，眼睇唔到嘢，睇唔清楚佢啊！佢而家想我睇清楚佢多啲啊，所以買咗個眼部磁振穴位按摩器，可以按下我隻眼之餘咧。仲可以有藍牙嘅 music 添啊！哇，好似廣告咧，唔係廣告嚟㗎。等我轉頭用下先。I like it， 舒服嘅生日啊！再見。
哇咁快翻嚟啦！啱啱咧就哇冇晒電，全部機都冇晒電，電話又冇電啦，跟住呢個 cam 又冇電啦，個咪又冇電啦，跟住我哋就去個 7 嗰度借嗰啲叉電。咁借嘅時候咧，我就得6%。點知咧佢又要嘟個 QR code 喎，已經冇電啦，仲要嘟 QR code都唔緊要，佢仲要 download Apps 都唔緊要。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佢仲要係信用卡啊，同埋要註冊先可以用得。跟住緊仲個4%，都好彩俾我租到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去唔到個餐廳咧，個餐廳 book 咗啦，同埋就之後拍唔到之後啲靚畫面啦，係啦。夾硬都係差得，全部都係差到10幾20% 之後先可以有正話嘅畫面嘅。係啦，咁正話咧就去咗大館，跟住俾我哋哇見到間好鬼死吸引嘅餐廳，跟住諗住都下次去㗎，點知都係忍唔住。咁入咗去，哇入到去嗰個好 amazing 啊，好綠色嘅好似係一啲藝術家設計嘅間餐廳嚟嘅。我哋就叫咗個薯條啦。跟住就叫做一個 tiramisu 同埋一杯有個熊仔糖嘅一杯 cocktail 嘅。不過我哋主要都係打卡為主嘅。嘢食方面個 tiramisu 係 OK 嘅。咁啊薯條咧就普普通通啦，同嗰個快餐店嗰個差唔多味道嘅啫。不過佢個嘢飲咧就會有個鹹爆谷嘅包埋嘅，都幾特別。影相同食嘢嘅話，其實我哋係影相多過食嘢嘅時間嘅。真係好正！今次呢個旅程咧，我老婆就安排得非常之好，好 enjoy。一開頭喺呢個梅窩度咧，哇，好似去咗巴厘島咁，哇，嘆世界！一路超住一個小小嘅湖仔啦，同埋風景都好鬼死正。跟住就行下山啦，睇下個冇水嘅瀑布啦，呢個都係好 relax 嘅行程。跟住就去翻。落翻中環，本身諗住係坐埋個摩天輪，而不過我哋冇電。如果上到去嘅時候都係影唔到嘢，仲衰，所以就下次先得。咁跟住就去咗個中環食嘢啦，又係好 relax。最後哇一個完美嘅 ending 就係嗰個綠色嘅perfect 嗰度咧。如果齋享受都 OK 嘅，因為啲音樂啊同埋嗰啲環境都好正嘅，都好有 feel 嘅。好啦。咁今次呢個生日 vlog 咧就圓滿結束啦！中意咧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出去，話俾你個 friend 知。原來生日係可以簡單用咗唔係好多錢就可以好舒服、好爽、好靚、好 amazing。好，下條片見。今年我25啊定26啊，是但啦，差唔多噶啦。拜拜。
中意就讚好分享俾朋友睇，訂閱完之後撳鐘仔，下次搶先第一批睇。記得 follow 埋我哋個 IG 仔 ，like 我哋個 Facebook page 有嘢睇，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傾下偈。下次見，拜拜。